從嚟都唔了解我咯。我哋冇嘢好講咯。你明啲咩啊？你啱晒，你咩都啱晒嘅。我從嚟都冇咁講過咯。全世界人有問題，你冇問題。咁即係你講，我講得歪你要啦。拖 yes talk，拖 no talk。分手俱樂部。Break up club。快啦，杜小姐。企喺度，點呢？伸隻手出嚟啊！係。咁另外一隻手啊， OK。兩隻手伸出嚟啊！咁唔得。點解唔得？心虛啊！拎出嚟啊！我覺得依家就未係一個好合適嘅時候攞出嚟同大家交代咯。你唔拎出嚟就唔使私通過呢度。你唔俾？我強人通過。唔準啊！喂呀！你又買嘢？出咗糧幾耐？又買？邊有錢啊？邊有地方啊？邊有位俾你玩啊？咁有需要就要買㗎啦。有咩需要啊？仲有咁大架，你擺喺度啊？擺喺度啊擺緊啦，鎮定啲。呢樣嘢仲大過部車，我之前買部電腦，你就話屋企冇位擺，你而家買部咁嘅擺喺度。係呢架車呢，其實佢嘅設定就係有人工智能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望落入面呢，你可以當有個電腦喺度咯，其實就啊，係嘛？車啊，你開門啊，你行啊，停車，即時身份證。喂，佢唔喐喎，佢人工智能壞咗啊？你咪癲啦，玩具嚟啫，你堂堂一個人就唔好咁樣難為個玩具啦。你話我難為佢，薛俊寧你好啊？你話佢人工智能啊嘛，咁而家冇喎，咁你話俾我知，你買嚟做乜啊？咁蒙面超人都要搭車噶嘛？搭咩車咧？已經有一架電單車㗎啦，仲有一架吉咗喺度。嗰架去機場，嗰個冇人搭嘅。你知道就好啦，咁仲買多架小汽車做乜咧？咁同一個系列啊嘛，你都買咗咁多隻啦，如果你連呢一個系列呢一隻都唔買埋，個系列就爛你㗎。唔俾買啊！你上個月張卡數找晒未啊？你撥少少款俾我找住先。撥款唔批喎。聯名戶口邊度你唔批啫？一係咧即刻賣翻出去，一係咧我哋就分手。唔得㗎，呢啲賣翻出冇人要嘅，蝕好多㗎。覺得你明知蝕都賣啦。頭先講咗唔好擺低你嘅，叫我擺低咯。咁你知二手車一落地啊，就蝕好多㗎。咁你真係強行通過啦。我最多話強行通過㗎啦，咁你喺度嘈咩啫？搞咁耐，嘥晒啲時間。咁我而家想點啊？因為有佢擺喺度咯，有咩好嘈嘅啫？都買咗啦。真係明知我隨都要買佢嘅，真係特登同你激我㗎啦。屋企有土地問題，你又唔理喎。啊，都買咗。分手啊咁。分手，間屋咁大，你走得去邊啊？一係你就要出去出面租屋咯喎，出去租屋嘅話呢，啲租就好貴喎。一係你去台灣啊，台灣嘅話就要50萬，你有冇50萬啊？咁我哋同居集都我哋分咗手㗎啦。啊！薛俊寧、杜小喬分手俱樂部。